丹桂村係一條擁有悠久歷史同豐富文化嘅村莊，佢位於香港新界元朗區洪水橋嘅南面，東面係大渡村，西面係和平新村同中屋村，而南面就係元朗公路。隨住時間嘅推移，村莊慢慢發展。1930年代開始起咗好多座大宅，形成咗花園別墅區。喺1950年代，丹桂村嘅居民大概有2000人，仍然以務農為生。1976年，屯門理民府成立，丹桂村沿住條坑一分為二，西面部分就脫離咗元朗區。1978年，西面部分就成立咗和平新村。喺2017年，政府計劃喺元朗丹桂村配水庫附近一幅原為綠化地帶嘅10公尺地皮，用嚟發展公營房屋，會分3期興建7棟公屋，提供6720伙，預計2030年起分階段落成。今日我哋就跟住3位丹桂村居民嚟到和平新村村公所，一齊嚟睇下佢哋預備3條村冬至嘅活動，然後再跟住佢哋沿路行返去丹桂村嘅屋企去片。大家好，我叫燕玲啊，搬咗入嚟大約4年左右啦。咁啊，平時幾時會出去買餸啊？通常呢，我就幾日先出去一次買餸，我一買幾日噶啦。咁啊，夜晚有啲咩做啊？通常同啲隔鄰舍傾下偈啦，坐喺出邊，有街燈嘅，不過都係好黑啦，啲樹遮住晒嘛，所以夜晚都好黑啊。講真，如果我要搭車出去嘅話，通常要行成4-5個字啊。我行得慢啊嘛，啲後生仔快啲，10分鐘到啦。咁啊，同埋睇下我去邊咯。如果去屯門嘅話，我就要搭輕鐵咯。但係如果元朗，我就會揀搭小巴，因為搭輕鐵就唔使睇鐘啊，成日都有。但係如果搭小巴就要睇下 app search 下咯，因為唔知要等幾耐啊嘛。但係其實我係中意坐巴士多啲，因為一定有位坐嘛，唔使企咁耐。最主要我對腳唔係咁好咧。咁啊，有一坐就坐啦，咁啊唔使咁辛苦。行出去搭車啊，其實都遠嘅，講真。不過冇計，住呢啲地方都慣咗噶啦，係。但係落雨我就唔出街啊，即係唔會出去出邊買餸啊，太麻煩啦，寧願留屋企。同埋有時啲鄰居咧問下佢哋有啲咩嘛，因為佢哋喺度種菜咧，我唔出去買，佢哋都有啲菜可以賣俾我嘛。等巴士嗰度。其實就唔好晒嘅，不過就一定俾蚊咬喎，好多蚊啊，真係。但係住呢啲地方正常啦，有蚊。咁啊，如果多人嗰陣時，後邊嗰個位就冇瓦遮頭嘛，咁啊實淋雨同埋好晒咯。但係如果太大雨就真係擔遮都唔得，嗰個位濕晒，講真都幾鬧搞。咁啊，如果你問我想呢度增加啲咩設施啊？即係好似嗰啲公園咧，喐下手喐下腳啊。等我哋啲上咗年紀可以喐下手部運動、腳部運動，咁啊輕輕強做下，咁啊等身體好啲啦，喐多啲。我叫少芳，喺丹桂村住咗大概有60年。我係10幾歲嗰陣時就由澳門搬過嚟嘅。咁嗰陣時因為我哋小朋友多啊嘛，屋企姊妹多，租唔到地方。咁我爸咧就喺呢度揾個地方，租咗地方就喺一間木屋，就喺度住。就我爸就住咗18年，咁啊大概住咗10年咧，就我結婚。我結婚就搬嚟而家呢度，呢度咧就係60幾年起嘅。咁我結婚嘅時候係69年，所以我咧就喺呢度都住咗50幾年啦呢間屋。咁我3個小朋友都喺呢度出世，咁算係老街坊啦。咁啊睇住丹桂村同埋洪水橋轉變咗好多，實在好多，轉咗好多。咁我入嚟住嗰陣時咧，而家就叫做和平新村，以前都屬於丹桂村。嗰陣時係其實就起咗好多樓啦，好多私人樓啦，嗰條馬路擴闊咗啦，嗰啲圍牆就人哋嗰啲屋苑圍牆就街燈啦，咁又做咗街燈，以前冇街燈噶嘛，咁變咗係就算夜晚行咧，都唔會好黑咯。因為有街燈同埋有人哋屋苑圍牆嗰啲燈咯。咁夜晚黑我都行㗎，我都會行㗎。夜晚就算夜晚黑翻嚟，我即係9點零鐘我都會行㗎。因為有時等車等唔到啊，有時佢滿座唔停啊嘛。
咁但係如果朝頭早咧落洪水橋咧，我一定行路。嗱，我哋行出去其實就係傾下偈，有伴咁啊，啲人過出嚟行下叫做，即係唔使你韞住喺屋企啊嘛，你韞住喺屋企對住四面牆。因為我出門口就通常就8點前咧，好多人等車㗎。咁我費事排隊咧，排完一架，第二架嚟，最快10分鐘先嚟到，我都行得出去咯。行得快。係，你行得出啦，費事等佢嘛，又同人哋逼係咪先？人哋趕住翻工翻學㗎嘛。小巴佢咧就話計時咧就話15分鐘一班嘅。咁我哋就睇時間出去搭車㗎，好多謝屋苑嗰啲街坊都係睇時間出去搭車嘅。咁但係咧，因為喺元朗咧，佢如果上門嘅客咧，佢就即刻開嘅，唔夠鐘佢都開嘅。佢唔上門咧，就夠鐘先開嘅，15分鐘一班車咁啦。咁因為佢如果早上門，咁嚟到都咪早咗咯。咁所以我哋於是出去咧就走咗㗎啦，班車。咁咪要再等啦，係咪先？咪嗰輪嘅車咪變咗等得耐咗咯。因為佢未夠鐘已經嚟咗啦嘛，走咗啦嘛。咁下一班又依時先嚟，咁咪會等耐，有陣時會等成20分鐘。咁因為朝頭早翻工翻學時間咧就人多咧，咁就會上唔到啦，咁啊等第二架啦。咁我就唔會等車㗎啦，如果我出洪水橋站，但係元朗就一定要等啦。咁如果佢而家即係呢3幾年咧，就佢話咧就繁忙時間咧就會加班，話10分鐘一班。咁但係有時咧嗰啲司機咧就佢心急啊，佢一上完最後一個咧閂門咧佢就開車，咁我喺後邊咧追車咧入手，佢一開車咧佢一開咧就望唔到後邊嗰個倒後鏡。朝頭早就6點鐘就喺元朗開嚟嘅。咁最後嗰班車咧就喺呢度洪水橋，即係我呢個丹桂村站咧，最遲嗰班車係11點鐘開走，咁就冇車行㗎啦，冇小巴行㗎啦。咁夜晚咧啲人翻咧就坐的士咯。而家呢個小巴站嗰個避雨亭係後期先起㗎，以前冇㗎。因為我哋如果行出去想話啲老人家做運動啊咁咧，就要行到好出㗎啦。最近咧就去到寶國學校對面嗰度。行出去咁遠先有運動做咯，咁希望可以有啲即係拉下手向上拉啊咁等我哋啲老人家嗰啲關節啊可以鬆啲咯，或者係腳踩單車嗰啲咁可以即係坐度上面拉得，隻腳又踏得咁咯，咁啊變咗一齊做都得啊嘛，手又喐腳又喐咁咯，咁咪一日行出一次做都好啊。起碼朝頭早我就算我唔出去啊，咁我都會行出去做一陣啊嘛，咁唔使特登行出去嘛嗱。